好啦，咁今日咧，我哋開始講第45頁嘅咯喎，好吧？第45頁，咁咧，我哋頭先上堂啱啱講咗一個好重要嘅理念咯，咁我會同你講翻兩句先。第一句説話就係呢個記啦嘛，成條線㗎，呢個叫 demand curve，demand curve 記得呢個記得係價錢，寫翻呢啲資訊喎，呢個係數量，對唔對？咁如果係價錢係由呢個 P1，咁啊數量當然係 Q1啦。咁當價錢下跌嘅時候，變成 P2，價錢跌，數量將會係上升。嗱，咁呢種咁嘅講法咧，我哋提一提你啦。呢個係價錢下跌，嗱，小心啲喎，係 quantity demand，記得呢個字。小心啲字眼嚇，唔可以改，即係寫錯嘅，否則概念就輸㗎啦。價錢下跌係由 P1，然之後咧去到 P2，對唔對？Quantity demand 係上升，係會由 Q1 去到 Q2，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嗱，呢種改變咧，咁我再強調一次啦，呢個叫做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 嗱係咁樣嘅變化嘅，咁呢個記住，嗱呢種變化咧就叫 quantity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係個移動嘅方向咧係沿住呢條線上上下下移動嘅，咁呢個係 move along the same curve， 沿住一條線咧係變化嘅，冇任何嘅其他變動。條線唔會走向右，亦唔會向左。Move along the same curve。嗱，呢種變化咧就叫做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記唔記到？咁會問，咁呢種變化係建基於一個咩 reason 咧 ？reason 得一個啫。嗱，only 得一個 only one reason， 淨係得一個 reason 嘅啫。咁呢個係咩 reason 啊？就係話 the price of the goods 就係呢件貨品嘅價格啟動出嚟嘅變化，就係呢一度啦。清楚未？咁你明白咯喎。咁上堂我哋講緊呢一個概念嘅重要點。咁第二會再講嘅就係提過下嘅，咁就今次會深化好多嘅咯喎。此外仲有第二個嘅概念有講嘅，就係一樣 P 啦，一樣 Q， 見到嘛？今次呢個咧係 D。嗱，今次都好明顯地啦，你個 price 咧係 P， 數量係 Q。嗱，今次嘅變化咧就係咩咧？向右移啊，成條線向右移，由 D 去 D1 嘅。有冇留意價錢其實係冇變過，都係 P， 但係數量咧由 Q 去到 Q1， 你見唔見到啊？嗱，呢點咧係相當重要㗎。咁即係話咧，今次嘅原因，咁我哋講下咯喎。Price 係冇變過 ，remain unchanged。嗱，成個價錢係冇變㗎，個特質冇變過，對唔對？但係個 quantity 數量方面，成個 demand 都係叫 demand 係增加咗啦。OK，demand 增加咗 quantity demand， 嗱，見到嘛？就係呢個位 Q 去 Q1。呢個 demand 係高咗，無端端高咗嘅，點點都高，點點都唔同咗，對唔對？點點都唔同咗，點點都唔同咗，勁咗。嗱，咁呢種咁嘅情況咧，叫做咩咧 ？Change in 成條線喎 demand。嗱，你有冇留意？嗱，真係唔好搞錯喎 ，change demand 同呢個唔同嘅喎。你見唔見到個名都唔同改變？今次點解咧？係成條線移動嘅，跟住係 the demand curve 成條線嘅係 shift to the right， 成條線向右移嘅。咁當然有冇向左移㗎？有，即係話例如你嘅 demand係少咗，咪向左移咯。明唔明白？咁有機會嘅喎。咁假設如果係price remain unchanged， 價錢可以係唔變，
但係佢嘅 quantity demand 可以係下跌嘅，咁結果佢嘅咩啊 demand curve 今次係轉邊度啊 shift to the left， 見唔見到？佢就會向左移噶啦。咁向左移係咩意思啊？咁即係成條線向左邊走咯。好簡單道理啫嘛，冇任何深度噶。你覺得左邊嘅咪左邊走咯，啱唔啱？嗱，咁結果咧，你條線咧 shift to the left 轉左邊啊嘛，咁呢個條線會咁樣行咯，對唔對？嗱，價錢其實都係冇變嘅，但係個數量咧，黑色呢個位咧可能會變咗啦，明唔明白？咁此時到時候咧就會由 Q， 然之後去 QE 噶啦。咁當然咧會問乜嘢嘅 reason？ 你會問個 reason 係啲乜嘢咧？係啲乜嘢咧？咁我會答你，陣間會再詳細講，係任何可以發生嘅 reason 都得，不過係除了咩咧？唔包呢一個，唔包呢一個 price of goods， 即係佢嘅貨品嘅價格係一直都維持翻自己嘅水平，但係只不過你自己嘅 quantity demand 變嘅啫，亦即係話自己條 demand 線咧會向 shift to the right、shift to the left 是但一個，明白未？嗱，緊記喎嘅 reason 係乜嘢啊？任何好多嘅 reason 都得，除了呢一個 the price of goods 佢係唔會變噶，清楚未？咁陣間有咩 reason 咧？我逐一同你分析，識啦嘛？嗱，上次嘅總結係呢一個，延帶落下邊呢個總結就呢句説話啦。Page 45頁嘅呢個部分，嗱，我哋而家開始就着眼點就係要了解下條線，好似呢條線。點解會有時向右移 shift to the right， 有時會向左移 shift to the left？ 點解咧？咁樣有原因嘅。咁你望下咯，有啲咁嘅原因係啲咩咧？佢話 the non-price determinants of demand are the variables other than price that can influence demand， 就係講緊呢啲啦。佢話我哋而家有好多唔同嘅因素都會影響到我哋條線向右移、向左移。但係除了 price， 除了產品嘅價格，聽到未？咁我哋唔包呢個原因，其他原因都包。跟住你會問，咁咩原因啊？陣間講咯。佢話此時 the entire demand curve 會向右移 or to the left 向左移。假設原本條線 demand curve 係 D1 就係你原先嘅圖呢個啦，原先係呢一個。咁俾個紅色線佢睇下先，假設係原先呢一個 ，OK， 咁好啦，睇下文字寫咩咯喎。咁假若佢話啦 ，the price P1 係冇變㗎，仍然維持翻呢個 P1， 你見唔見到啊？好靚嘅 P1 冇變過㗎，但係佢咁講咯喎，睇望下，佢 demand curve D1 顯示當時嘅數量 Q1，OK， 好啦，如果個 demand curve shift to the right 嗱。喺 P1 情況之下，顯示嘅係 Q1 數量，見唔見到？咁假若而家條 demand線向右移，嗱，價錢冇變過，但係數量已經提升咗到去到 Q2 啦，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咁又或者如果唔知咩因素，假設 P1 唔變，咁你嘅 demand curve 咧可以向咗左移，變成呢一個 Q3， 對唔對？嗱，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發覺呢個係 quantity demand 增加咗 ，quantity demand 增加咗，即係話你條線就會 shift to the right，demand curve shift to the right。相反，如果個 quantity 係減少嘅話咧，你就會出現咗條線點樣啊 ？demand curve shift to the left， 就係咁嘅意思啦。咁於是開始咧，我逐個嘅 reason 同你分享下咯，好唔好？好，開始。第一個 reason，income in the case of normal goods。嗱，首先你要記住咩叫 normal goods 咧？嗱 ，normal goods 咧，嗱每個人嘅心態咧對 normal goods 嘅睇法唔同。嗱，記住啊，有啲人嘅心態，我哋用一般性嘅啫，唔可以用極端性嘅。我舉例啦嚇，例如即係我所指嘅一啲基本上一啲魚啊、肉啊咁各方面呢啲咧。咁叫 normal goods 啦，即係好 normal 嘅。
咩意思啊？就係收入如果你增加，一般你都會買多啲嚟食噶。嗱，記住喎，唔好太用個位啲買，即係有啲嘅極端位，咁就經濟學上就意義唔高嘅。嗱，我會舉例，咩叫做 normal goods，咩叫 inferior goods 咧？嗱，normal goods 係正常產品，OK 啦，啲魚啊、肉啊，甚至係嗰啲咩啊，餐廳裏邊嗰啲食嘅餐啊，又或者你可以去諗好多唔同嗰啲食品，你自己係經常而家價錢高，你收入多啲嘅，你會買多啲嚟食嘅。嗱，咁嗰啲喺你嘅心態上邊，呢啲 good 咧就叫 normal good。咁呢咩叫 inferior goods 咧？例如好似公仔麵啊，比較上嗰啲蝦子麵啊，又或者啲麵包啊咁嗰啲可能叫 inferior good。咩意思咧？就係你收入高啲咧，你未必食公仔麵噶咯，你可能食過咩啊？靚嘅午餐或者靚嘅快餐，對唔對？你未必食公仔麵一餐噶啦。又或者你如果你嘅收入高咗咧，你未必早餐食麵包喎，你可能食過咩啊？早餐靚嘅全嘅早餐。又或者咧係鋸下扒咁樣，係咪啱唔啱啊？即係我舉例嗱，咁呢啲咧，如果係嗰啲收入越高，你係食得好少，你會買少啲嚟食嘅，咁嗰啲喺你嘅心目中咧就叫做 inferior goods，好似例如公仔麵呢一啲啦，清楚未？嗱 normal good 咧就係話你收入高，你食多啲，明唔明白？買多啲嚟食。好啦，check 下咯喎，望下咩叫 normal good，就係指demand將會增加。如果你嘅收入係增加嘅話，嗱，記住喎，產品本身咧冇價錢提升過喎，係你個人嘅收入增加。第一點你記住，係你嘅個人消費者嘅收入增加，因此嗱，結果咧，你對呢個 normal good 你收入增加咗啦嘛。原先呢條線係你自己嘅第一，由於你嘅收入高咗咯喎，於是喺正常嘅價錢之下咧，你原先買呢個數量，而家你買多啲。買多啲，買多啲，每一個價錢之下都買多啲，買多啲，咁結果新嘅線咧 D2 就係你因為 income 高咗，你買多啲呢啲產品，所以呢個咩啊？就點啊 ？Shift to the right， 咁呢種改變叫咩名啊？咩名啊？就係叫做 change in demand， 而當時嘅 demand curve 咧 shift to the right。Shift to the right， 見唔見到啊？價錢係唔變嘅，產品價格冇變過，但係你個 quantity demand 增加咗，見唔見到？價錢冇變，但係你 quantity demand 由 Q1 增加到 Q2， 點價錢之下都會爆升嘅，增加咗，對唔對？對唔對？所以呢個咧就叫做 change in demand， 呢條 demand 線咧 shift to the right， 冇錯啦 ，right 咁樣啦，清楚未？清楚啦嘛。當然，如果你調翻轉，你嘅 income 減少，你咪買少啲呢啲咯，咁你就會 shift to the left 啦。清楚未？清楚未？好啦，第二個 reason， 第二個嘅因素，咁我哋集中睇下啲 good 先啦，咁然之後再睇其他嘅 reason 啦，啄晒啲 good 先啦。咁我哋會有 normal goods，你會識噶。第二 inferior goods。嗱 inferior goods 係咩嚟㗎？中文叫劣等物品，劣等。即咩叫劣等咧？咁即係話嗰啲質素唔高嘅，同埋比較上普通嘅，甚至比較差啲嘅物品，例如我最常見啊，公仔麵啊，甚至可能係啲簡單嘅麵包啊咁嗰啲啦，明唔明㗎？甚至係罐頭啊咁嗰啲咧，即係話啲當你本身收入高咗咧，你就唔會食罐頭㗎啦嘛，你唔會食腐乳㗎嘛，你唔會食公仔麵㗎嘛。咁你會鋸下扒啊，甚至係食啲靚啲嘅咩啊晚餐㗎，食其他靚啲嘅嘢啦，對唔對？咁嗰啲物品咧叫劣等物品，明唔明白？咁嗰啲腐乳啊、公仔麵啊，咁嗰啲叫做劣等物品。你記住喎，我哋所講嘅劣等咧，唔係佢變質，純粹係收入你高咗，你會買少啲嘅，係咁定義嘅喎。你記住喎，我再強調一次，劣等係咪即係物品好差？唔係，唔好誤解。係表示你收入高咗，你買嗰啲物品嘅數量咧買少啲嘅。我唔要啦，買啲好其他嘢啦，好啲啦咁樣。咁嗰啲叫我哋唔買嗰啲物品咧，嗰啲叫劣等 inferior good， 清楚未？你記得咯。好啦，咁知咩意思啊？有定義噶，就係話當個 consumer 嘅 income 增加，你嘅 demand fall 就喺呢度啦。
當你 income 增加啦嘛，你條點啊線原先呢度嘛，而家係 forward 下跌喎，向左移 shift to the left，shift to the left，shift to the left， 明白未？就係咁嘅意思啦，清楚未？咁 in three good 咧，咁佢有啲小例子嘅，例如啲二手衫啦。咁如果你有錢，你咪買啲靚啲嘅一手衫咯，係咪啊？即係鋪貼買一啲靚衫靚波鞋咯。又或者一啲 used cars 二手車啊，甚至係咧你搭巴士啊咁樣咯。咁如果你有錢啊，income勁啲嘅，咪搭的士咯，明唔明白？咁呢啲都被視為叫做 inferior goods， 清楚未？清楚啦嘛 ，OK， 掂唔掂？咁當然啦，你記住喎，嗱，好似呢句説話啦，當你 income 係增加咗嘅話咧，就會咁樣嗱，你望下 left road shift to the left the demand curve and then the decrease in 咩啊？應該你記住喎，嗱，首先要睇清楚呢句説話。如果你嘅收入增加，你自然買少啲呢啲㗎啦，對唔對？咁你收入減少啦，冇法子㗎啦，你見到嗎？收入減少咧，你要捱下一啲劣等物品㗎咯喎，咁你就會點樣啊？係會買多啲嘅點樣啊？係劣等物品咯，冇計咯，清楚未？清楚未？就會產生啲 shift to the right 啦，清楚未？嗱咁記得咯喎，呢個嘅背景咧，你要明白啦。好啦，第三點，我睇埋先，嗱我唔睇呢個字，我睇晒嗰啲 good 先啦。嗱，仲有兩種 good 嘅喎，第一種 good 就叫 normal goods。你記得係咩例子㗎啦？係咪正常嗰啲普通嘅物品啊？你日常生活用嗰啲嘅，例如可能普通嘅衣服啊，又或者係食物啊等等，係咪啊？衣服咁啊有錢咪買多幾件靚咯，好啲嘅衫咯，對唔對？正常㗎，波鞋咁都係啦，係咪啱唔啱啊？呢啲正常嘅一啲 normal goods， 咁收入少啲買少啲。呢個 inferior goods 講咗㗎啦，唔多講。第三。呢個字 substitute 嗱，呢個你要識啦。同埋咧陣間咧後邊嘅嗰版咧有個 term 嘅，就叫做 complementary goods， 即係叫咗四大嘅 goods 咧，你要識啦。normal goods、inferior goods， 隨時都會影響你嘅 demand 同埋你 demand curve 咧 shift to the right or shift to the left， 明白未？嗱記得咯喎。好啦，第三點，第三個 goods 講咗呢個先啦。substitute 嘅 goods， 嗱呢一個咧我要重少少講下啦。咁呢個咧，我要講個例子俾你聽下。書嘅例子咧就用可樂同埋呢一個 Coca-Cola 同埋百事。咁我其實好多例子嘅，你可以用蘋果同橙。咁我試下用呢個例子同你傾下，等你明咗先。我就唔想你就咁一大堆字，令到你難理解。OK， 咁我呢家嘗試咧就用 coffee 同埋用個 tea 同你分享啦。OK， 嗱首先我同你講咧 ，coffee 同 tea 嘅關係係啲咩咧？咁大家之間咧，你可以咁樣理解嘅，就係 substitute 嘅 goods 啦。呢個就係叫做替代品，替代品 substitute goods。嗱，咁我又想問下你，知唔知咩叫替代品啊？你知唔知咩叫 substitute goods 啊？替代品就係話，如果你唔飲咖啡，咪飲茶咯；如果咖啡價錢貴，你咪飲茶咯。茶價錢貴啊！啲英國茶包價錢貴，我飲咖啡咯。即係咁你嗱，或者奶茶或者 milk tea 都得，milk tea 同 coffee 又得。嗱，你可以再轉 milk tea 咯。即係呢啲係冇所謂嘅，你自己嘗試揾個產品互相可以替代就得㗎。奶茶與咖啡咁都得嘅，明唔明白 ？OK， 咁好咯喎。咁要發生咩事咧？舉例嗱，睇住啦。嗱，兩個圖畫嘅畫法、背景、思維係可以直接。咁樣係咩啊？唔同嘅，而帶到一個好重嘅 demand 嘅 curve 嘅概念，將頭先你之前學嘅嘢咧融匯埋一齊咯喎。聽啦，假設嚟咯喎 ，coffee， 佢同你講價錢上升。嗱，當價錢上升，我想請教你，你下一句嘅思維你會諗啲乜嘢咧？價錢升咗喎，係唔係數量你應該買少啲？對唔對？嗱，結果咧，你個 quantity 會少啲，下跌。我想問你呢個咁嘅思維，其實係乜嘢嘅變化？即刻諗到喎，呢個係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 見唔見到？嗱，咁既然係咁，我即時畫個圖畫俾你，你更加明解噶咯喎。好，做好啦。咁有個 price， 有個 quantity， mark 翻低個標題，我呢個係 coffee。
呢個咖啡嘅圖嚟㗎，清楚未？清楚啦。嗱，咁呢條咧就叫做 demand 線，正常嘅 demand 線。嗱，價錢升咗啦，咁我而家嚟㗎咯喎。好，開始，原先嘅價錢係 P1，數量係 Q1，見唔見到？由於係自己嘅價錢升，條線喺呢度移動移來移去，就喺呢度咁樣價錢升。嗱，睇地啦 ，P1 變 P2，數量 Q1 變 Q2，見唔見到？咁你見唔見到呢兩點嘅變化？呢度係咁樣移咗啦，對唔對？嗱，咁呢種移動係咪 move along the same curve？見唔見到？沿住條線自己上上下下喐動嘅，咁我寫埋俾你啊。咁呢個移動咧係 move along the same curve，係咪啊？成個嘅移動個 point 點，可能你係由 A 點變 B 點，係咪？A to B moves along the same curve，A to B。見唔見到 ？Move along the same curve， 咁呢種變化叫咩名啊？上邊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 而家咖啡係價錢貴咗，咁你係咪用嘅數量 demand 嘅 quantity demand 呢啲記住個名冇搞錯啊 ！quantity demand，quantity demand， 見唔見到？唔好搞錯啊！唔好搞錯啊！明唔明白？咁呢個 curve 咧，好明顯地咧，而家呢個咧個點咧係移動咗啦，移動咗變化，清唔清楚？清楚啦嘛？嗱，咁跟住嚟咯喎，由於你嘅咖啡價錢係貴咗，咁我哋享用嘅數量、需要嘅數量少咗，咁你會點諗啊？不如咁啦，既然咖啡同 milk tea 係 substitute 嘅 goods 替代品，不如我哋啦〜轉去咩啊？飲多啲 milk tea 啦，對唔對？嗱，結果個 milk tea 會點咧？milk tea 嘅圖畫咧就咁樣噶咯喎，嗱，小心啲啦，完全唔同噶，你要識畫兩種嘅圖畫，同一個思維嘅變化嘅下咧，兩個圖畫嘅圖畫形態唔同嘅，呢個係 milk tea， 好，呢個係 price， 呢個係數量，咁你原先嘅 demand curve 係幾多咧？咁咪都係一樣啦，係呢一條。嗱，不過記住，今次我想問，由於係 coffee 價錢變，唔係 milk tea 啊，冇講過 milk tea 㗎。coffee 價錢增加咗，咁我咪轉飲 milk tea 啊？咁我問你，milk tea 價錢本身有冇變㗎？冇錯啦，係冇變嘅喎，都係呢一個喎。P1 都係呢一個嘅喎，見唔見到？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好啦，咁如果你 P2 咪買少啲咯。咁由於今次咧價錢 coffee 貴咗，我就轉咩啊？轉飲 milk tea。結果 P1 嘅數量之下咧，今次嘅 P1 價錢數量 Q1 提升，咁樣提升咯喎，變成呢一點啦。咁樣變成 Q2。佢話每一個價錢之下都會提升㗎。嗱，原先嘅價錢係呢一個㗎嘛，對唔對啊？個數量咧應該係呢一個嘅，佢而家提升，自己提升，提升買多啲，買多啲，買多啲 milk tea， 買多啲 milk tea， 係咪啊？喂 ，P2 冇變過，都係 P2 一向都係呢價錢，但係今次我原先買呢個數，突然之間會爆升喎，爆升喎，點解？我唔飲 coffee 咯，太貴咯，咪轉飲 milk tea 咯。係咪啊？咁成條嘅移動咧就唔係咁樣嘅喎，唔係咁樣移喎，係成條新嘅線出現咯喎，咁樣喎，咁樣移喎，條線係咪咁樣移啊？新嘅 demand 線 D1 咁樣移喎，對唔對啊？你見唔見到啊？嗱，呢種呢個情況咧就要變成咁啦，睇下咯，寫翻啲基本嘢咯喎。第一，今次 price 係 remain unchanged， 價錢係冇變過嘅。但係 quantity demand 係上升咗嘅，見唔見到？嗱，咁咧呢種情況之下咧就叫做 change in demand， 成條 demand 線移喎，你見唔見到啊？今次成條移喎，
咁呢個今次而咧 change in demand 個理念就叫做 change in demand，而今次咧係 D 嗱睇到喎 D 直接移向 D1，咁結果咧咁我哋就話就 demand curve 要寫呢啲㗎 shift from shift to the right 係向右移，然之後括住 D to D1，你要咁寫啦。Demand curve shift to the right， 嗱你可以加多個字，就 demand curve shift to the right， 明唔明白？呢個係 change in demand 就咁簡單啦，明唔明白？價錢唔變，數量增加 ，quantity demand 嘅增加，呢個叫咩名啊 ？Change in demand 就由 D to D1， 條 demand curve shift to the right。to D to D1， 明唔明解？清楚未 ？OK， 嗱呢個咧就唔可以掉以輕心噶，識啦嘛？咁呢個咧就代表 substitute good 嘅思維啦，明唔明白 ？OK， 嗱咁呢一紮文字咧，呢堆文字 substitute good 同埋呢一堆文字咧，我就唔刻意講啦。咁因為咧佢係講將頭先我個例子咧。係講翻出嚟嘅，咁我只係噏兩句啦嚇。嗱舉例，又例如呢個就係兩個都係 substitute goods 嘅替代品。如果一個物品嘅價錢下跌，咁我哋係咪買多啲啊？咁梗係啦，買多啲咯喎。但係佢話啦 ，and then 買多啲嘅 X 啫，咁自然你會點樣㗎？買少啲嘅 Y 咯喎，啱唔啱啊？咁你買多啲呢啲。咪買少啲呢啲咯，咁結果 Y 產品就會咩啊？條 demand 是向 shift to the left， 冇錯啦。嗱結果咧 shift to the leftward shift， 明唔明白？產生一個左移啦，對 Y 嚟講，明唔明白？我再講一次，如果 X 嘅價錢下跌，咁係咪買多啲 X 啊？咁你會買少啲 Y， 對啦。咁我想請教你。Y 嘅價錢有冇變過啊？咁梗係冇啦，我都冇喐過價錢 Y， 但你買少啲喎，咁知咩意思啊？成條線會點樣啊？成條線會點樣向左移啦？咁樣左移啦，左移啦，向左移啦，明唔明白？所以佢寫啦，結果 Y leftward shift in the demand for Y， 清楚未？咁調翻轉，牛叔啱啱個 case 咯喎，如果價錢 X 係增加喎，咁你咪買少啲 X 啦，好冇啊？結果你買多啲 Y 噶咯喎，結果個 Y 就會點樣啊？嚟啊 ，produce a wayward shift，Y 就會向右移啦，因為我哋買多啲，買多啲，明唔明白？佢個背景就係咁啦。咁當然啦 ，substitute goods 好多例子嘅，頭先我講嘅係 coffee、milk tea。咁佢呢就係講 orange、apple 都得嘅，冇所謂嘅，清楚未？清楚啦嘛？咁我哋講三種嘅物品噶咯，邊三種？第一包括我哋嘅 normal goods 帶嚟嘅變化；第二 inferior good 劣等物品帶嚟嘅變化；第三咧係咩啊？substitute goods 係咪替代品？清楚未？嗱，咁跟住第四咧要講埋啲物品先。先講其他嘅因素。第四咧就講 complementary goods 啦。呢個咧都係一樣，我用咗圖畫同你解釋先，等你明啲，好唔好啊？唔係大堆文字咧，有 X、Y 咁樣轉來轉去咧，你會唔明嘅，成堆嘢你會難明啲嘅。咁我講咗個故事俾你聽先。咁呢個故事咧之前講咗㗎啦。咁我唔多講啦。好啦，轉呢個今次咧我哋係講 complementary goods。你會問我咩叫做 complementary goods 咧？咁樣，咁我就會同你分享下啦。咁啊，俾啲嘅例子你先得意噶嘛。第一，咁跟翻你本書嘅例子啦 ，computer 同埋 computer software 電腦軟件，明唔明白？咁即係話咧，你嘅電腦要能夠運作，必須要配合電腦軟件一齊配合嘅，咁
咁呢種咁嘅情況咧，我哋俾個靚仔名佢啦，佢哋嘅關係就叫做 complementary goods。complementary R 啊 complementary goods， 中文咧叫做輔助品。咁知咩輔助品咧？即係例如話，我舉例啦，好似呢個啦，電腦你一定有電腦軟件先可以配合翻個電腦用噶嘛。例如你嗰所謂叫做影印機，你要揾啲乜嘢配合佢用噶？冇錯啦，影印機嘅墨，對唔對啊？因為原子筆，你要揾啲乜嘢同佢配合用噶？係啦，原子筆芯，對唔對啊？咁呢啲正常嘅啫，咁呢啲咪叫做 complementary goods 咯。有冇留意？由於係輔助嘅，亦即係話大家攜手嘅，彼此冇話彼此啦。其中一方面咧係支援，另一方面咧發揮佢功能嘅，因此佢哋拖住手嘅，齊齊產生相同嘅咩啊？係變化嘅。例如話，好多人買我嘅 computer，就自然 computer software 就會受惠啦。好多人買，對唔對？又例如少人買電腦。咁即係自然就會少人買咩啊 computer software 噶啦。相對嚟講，例如話少人買 printer，咁啊自然 printer 嘅物就少人買噶啦，對唔對？嗱，咁呢啲都係翹住雙手拖住手一齊去咩啊？係變化噶。咁呢種咁嘅 goods 嘅關係咧，就叫做 complementary goods 啊，輔助物品啦。聽到未？嗱，咁記得咯喎。好啦，咁係咩意思呢？咁圖畫上面又點睇呢？咁我又要好似學頭先咁樣畫兩個圖俾你分享，而學校老師考試好中意咁嘅。假設佢有時會同你講呢兩種物品嘅係乜嘢關係，但有時佢同你講唔同你講，就咁話 computer 同埋 computer software， 嗱你自己識判斷啦。佢哋就係 complementary goods，coffee 同埋 milk tea， 你識判斷啦。佢哋係 substitute goods， 對唔對？跟住佢要講一邊嘅變化，咁另一邊你就要畫圖兼解釋佢嘅嘢啦。嗱，稍後我就會有機會叫你做呢類題目啦。佢考試係會考呢類嘅咩啊？應用題俾你考嘅，你要緊記，好難㗎。嗱，跟住你其實學緊呢啲咧，就 demand 啦 supply 咧，我教你咧，其實係牽連性好廣嘅，因為佢牽連嘅頁數咧係勁多嘅。可能係30零40頁嘅，就同之前嗰啲唔同，嗰啲係碎片嘅，嗰度4頁，嗰度2頁，嗰度1頁，有啲名都唔同。但係呢個 demand curve 咧，學得好唔好咧都幾緊要嘅，因為佢牽涉及20幾30頁嘅，所以你哋好清晰。同之前我哋一組嘅42頁講咩啊 ？demand curve 嘅演變同埋個別嘅市場嘅需求要加晒佢㗎，將個人咁慢慢而家演變到呢個位置，你要識㗎。而家要討論嘅係條線，究竟係沿住條線 move along the same curve， 係沿住條線嚟喐啊嗰啲點位，還是係成條喐咧？佢而家就開始教你啦。呢個喐記住獲得一個 reason， 乜嘢 reason 啊？啱啦 ，the price of the goods，the price of the goods， 對唔對？嗱，但係呢一個嘅喐動咧，就唔係 the price of goods 嘅喎，係其他因素，好多因素影響佢，清楚未？咁呢種叫咩變化？我成日提你噶 ，change in demand。咁呢種咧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 記唔記到？要記實，唔可以亂。咁即係話阿 Sir 頭先一路講緊好多個 reason 喎。包括咩 reason 啊？講 goods 嘅 reason， 包括 normal goods、inferior goods、substitute goods 同埋呢個 complementary goods。咁呢啲 goods 呢啲都係 reason 嚟嘅喎，係會影響咩變化㗎 ？Change in demand， 對啦 ，change in demand， 對啦，係會影響呢一啲嘅條線就成條喐嘅，清楚未？嗱，我經常間唔間都會提翻你嘅，我要你牢牢記住，否則你一甩咗咧就難追噶啦，難明噶啦，清楚啦嗎？好，講第4個咯喎，嘅 goods， 呢個係咩嚟㗎？complementary goods， 留俾例子你啦。
開始啦。呢個 computer 同 software 好睇個演變。假設而家話 computer 佢嘅 price 上升，我唔使講啦。quantity demand 會點樣啊 ？quantity demand 寫好啲 ，quantity demand 係會點樣㗎？係會下跌，啱唔啱啊？價錢升，數量就係跌㗎啦，一定係咁樣㗎啦。咁圖畫係點樣㗎？咁我喺隔離畫啦，好睇啲啦。OK， 好，咁我寫翻個名咯喎 ，computer， 俾翻個資訊佢先，價錢、數量，咁啊都條正常嘅 demand curve， 咁你顯示俾佢睇㗎咯喎。好，原先嘅價錢係 P1， 數量 Q1， 而家價錢升咗 ，P1 去 P2， 數量變化 Q1 去 Q2， 呢種叫咩變化 ？And then computer 價錢升 ，quantity demand 下跌，咁呢個咩變化㗎？係啦，寫咯喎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 見唔見到？嗱，你要識寫呢啲喎，係呢種變化啦，明唔明白？明唔明白 ？OK， 咁好啦，講過咯喎 ，computer 同埋 computer software， 大家之間係 complementary goods， 亦即是話價錢升，我買少啲 computer， 咁即證明你下一步會買多啲 software 定少啲啊？係啦，買少啲，咁買少啲，但係其實佢價錢冇變過喎 ，software 冇變過嘅噃，買少啲條 demand 線 shift to the right 定係 left 啊？向右定向左啊？係啦 ，shift to the left 向左移咯喎，我買少啲啊嘛，咁圖畫就會咁樣移下落嚟嘅咯喎。好，俾你望一望先，圖畫嚟啦。咁今次圖畫咧就係呢個位 computer software， 咁你答咯喎。由於 computer 同埋 software 係 complementary goods，therefore 因此 computer 而家佢嘅 quantity demand 減少 ，therefore 咩啊 demand 嗱，小心啲啊，唔好寫 quantity demand 啦 ，the demand of the 咩啊 computer software will decrease 嗱，我陣間寫俾你下，我會咁寫俾你個。好，先講先價錢 Q， 原先呢個係 D， 嗱而家咧成條向左移啦，變成 D1， 清楚未？嗱咁嗰段文字咧我就寫一寫俾你睇。咁等你咧係認識下，不過寫嘅時候咧簡潔啲咁多，好唔好？完整記住我唔寫咁多啦，留翻俾你慢慢去砌落去。但係個基本概念教你寫，咁你就話咯，由於 this is because， 由於首先寫咯，the price of computer decrease。先講 computer 先，講翻呢個原裝呢個樣先，點樣影響佢，明唔明白？咁 computer 嘅價錢下跌咯，咁跟住咯，the quantity demand 嗱，每啲字唔好寫錯啊！你一寫錯，你寫 demand 咁咪即刻輸噶啦，即刻輸噶啦，因為人哋講緊嘅係呢個數量，價錢升係呢個數量跌，所以係 quantity demand。嗱，唔可以搞錯啊！你用咗 demand 你就輸嘅，所以咩叫 concept 啊 ？concept 輸你成版錯晒㗎咯喎！你少少一步步睇清楚我寫乜。The price of computer decrease, quantity demand。咁當然 decrease 咧，信唔住？對唔住，唔好意思啊！喂，唔好意思，寫錯咗，對唔住，increase 啊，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價錢 computer 升，唔好意思啊 ，quantity demand。咁升嘅時候咧，你可以咁樣嘅，你可以補多句 P1 to P2， 嗱你補多句，咁好啲嘅，咁咪靚仔啲啦。quantity demand 就會點樣啊 ？decrease， 咁咪寫咯喎 ，Q1 to Q2，
明唔明白？咁食咗呢句先，清楚未？OK，得未？咁由於你寫咯喎，由於佢價錢呢個升啦，所以數量下跌。咁而 computer 你嚟咯喎 ，computer and 同埋 computer software are 係咩嚟㗎 ？complementary goods 先講出關係。complementary goods 嗱，我簡單啲咯喎 ，show 所以 it will affect 會影響到 the demand 成條呢個 demand 線，明唔明啊？會影響到 demand for the computer software。會影響到成個嘅 computer software 嘅 demand，你見唔見到啊？清楚未？由於佢係 complementary goods，所以會影響到 demand for the computer software。The demand 呢條 demand 線 ，the demand for the computer software will shift 或者你就咪成條 demand 線啊嘛 ，software 話做咩事 ？will shift to the left， 明唔明白？D to D1， 明唔明白 ？That means 暗示咩啊 ？The demand 呢個 demand 少 will decrease， 將會減少啦。你明白？減少只會 shift to the left 噶嘛，對唔對？嗱，咁樣寫嘅話咧，你就相當穩陣嘅，清楚未？即係呢一段咧，佢愛嚟形容佢係 complementary goods， 佢嘅變化導致佢嘅影響，明唔明白？好，由於個 price of computer 價錢 increase P1 to P2 OK， 所以 quantity 留意呢個字 quantity demanded， 留意呢個字眼嘅變化係 decrease 呢度係咪啊 ？Q1 to Q2， 而 computer and computer software are complementary goods，so it will affect the demand for computer software， 會影響到呢個電腦軟件嘅 demand， 點影響啊？ The demand for the computer software will shift to the left， 由 D to D1， 你見唔見到啊？配圖寫字 ，that means the demand will decrease， 咁就完美 KO 啦。識唔識呢個咁嘅寫法？識唔識 complementary 嘅寫法？亦即是話咧，如果我要考你嘅substantive嘅寫法，由呢個嘅改變變成呢個改變，唔知你得唔得呢？唔知你識唔識呢？識唔識寫俾你啊？還是你自己試下？嗱，你試下。嗱，你聽完呢段嘢之後，你試下將呢個位同我用英文嘅文字寫一寫啊！就話如果 coffee 價錢升，點樣影響 milk tea 啊？嗰段文字呢，你識唔識寫俾我睇啊？嗱，你試下寫俾我啊！嗱，我俾1天時間你。如果你唔好話俾1天啦，只俾一個環節你啦。如果你聽到呢篇文章，聽到呢一個咁嘅內容，你聽完之後，當你完咗啦，你就將呢一個環節由呢個 coffee 嘅價錢上升、數量下跌嘅背景寫段嘢，點影響 milk tea 啊？因為佢係失實條喎，點影響 milk tea 啊？就寫翻呢段嘢咁上下俾我睇，寫呢個關係失實條嘅故事得唔得？嗱。咁我睇你喎，寫完之後 WhatsApp 俾我，咁我就知道你明唔明識唔識寫呢一段嘢啦。要重要啊，重要啊，清楚未？清楚未 ？OK， 掂啦嘛。嗱，你明白咗呢個背景之後咧，咁呢段嘢咧其實就係講一個咁嘅思維啦。嗱，我淨係同你將某粒就重要個位噏兩句啦，等你知下。嗱嚟啦，好開始咯喎。
例如 computer 嘅價錢今次係下跌，咁又會點樣啊？係咪好多人買 computer？咁導致會買其他嘅物品，電腦軟件會多啲啦 ，increase 啱晒啦個思維。而因為 computer 嘅價錢下跌，就會產生較大量嘅 computer 嘅 quantity demand。你跟我寫得個咯噃 ，OK？ 咁寫得㗎啦。而因為佢哋嘅 complementary goods，因此你要會買多啲 computer software increase， 明唔明啊？同頭先我哋講嘅冇分別嘅，一模一樣。但係我咁樣寫俾你呢，你容易明啲，清楚未？識啦嘛？咁呢度呢係重複再講嘅啫。咁除咗呢個之外呢，仲有鞋啦，同埋鞋帶啦，乒乓鞋、乒乓波，同埋乒乓嘅咩乒乓鞋啦，同埋乒乓嗰啲咩棒啦，唔係乒乓係啦，乒乓冇 tennis， 唔係網球啊，唔係，對唔住啊 ，table tennis 係對唔住 sorry 啊，網球嘅鞋啦，網球嘅咩啊 racket 咯，係咪啊？嗰啲棒啊各方面咯，咁都冇嘢啦，乒乓嚟啦，乒乓波係咪啊？乒乓球拍啦，係咪啊 ？OK 就咁樣。嗱呢啲都係啲咩咧 ？complementaries 啊 ，complementaries 嚟嘅輔助品嚟，明唔明白？聽到未？咁即係話咧，如果一樣嘢價錢平啊，我買多啲咧，就會帶動另一個物品佢嘅 complementary goods 咧買多啲噶啦。清楚未？清楚未？嗱，你要緊記。好啦，咁四種物品你識晒咯，記唔記得邊四種啊？Normal goods, inferior goods, substitute goods， 同埋啱啱講咗 complementary goods， 對唔對？嗱，咁我專登刻意咧一次講晒四個 goods 嘅資訊俾你啦。嗱，咁跟住咧就另外仲有其他因素嘅噃。咁仲有咩因素咧？嗱，睇翻45頁，仲有一句呢句 preference and tastes， 喜好同埋你嘅嗜好。你嘅嗜好喜愛嘅同埋你嘅taste有冇改變過呢？佢話都會影響到產品嘅狀態。舉例呢樣物品好受歡迎。你記得以前啦，我唔知有冇聽過扭計骰，即係一個咩啲格仔啦，擰下呢個扭計骰啦。即係 N 年前咧，好 N 年前啦，陀螺搖呢啲咧，好 N 年前啦，十幾廿年前咧，好興嘅。咁當時啲人咧就得也揸住個陀螺搖揸住個扭計骰，好鬼好玩嘅，好 popular 嘅。咁自然唔使講啦，嗰啲咁嘅喜愛各方面咧，自然會增加到佢嘅 demand。咁增加 demand 咧係咩概念咧？係成條嘅 demand 線喐個喎，你記唔記得啦？係成條咁樣喐個喎，你要記住喎，由 D to D1 個喎。但係相對咧，而家就唔同啦。我哋個喜愛我哋嘅嗜好咧改咗啦。咁所以咧都會令到成個 demand 線咧調翻轉，會點樣啊？冇錯啦，向左移個喎，明唔明白？咁要視乎你嗰個喜好係增加咗啊，定係減少嘅？清楚。此外，又睇下呢一個啦，睇翻第46頁下邊有個 term， 關於 the number of consumer， 呢個正常嘅，消費者多咁冇嘢嘅，對產品嘅需求點都會多啦，啱唔啱啊？咁我想問你咯，如果呢 case 一出，咁 shift to the right 定係 shift to the left 啊？點啊 ？right or left 啊？係啦 ，right 點解啊？增加咗啊嘛，多咗消費者啊嘛，咪 right 咯。少咗消費者咪 left 咯，清唔清楚？咁結果咧都係呢啲線啦，向右啊定係向左？見到嗎 ？Increase in demand， decrease in demand， 咁睇條線點樣喐啦？清楚未？好啦，第47頁咁跟住咧，佢都係回顧翻我哋嗰個精髓啦。見唔見到？佢話 move along the demand curve and shift to the demand curve， 即係頭先我哋所講嘅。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ed 係咪啊？咁條線咪會喺呢邊喐咯。所以 move along a demand curve and then shift the demand curve， 成條線喐定係沿住條 demand curve 嚟喐啦？知道未？咁呢種叫乜喐法？記得叫咩名啊？
幾多？呢種喐法啊嘛，叫咩名啊？呢個就叫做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OK， 咁呢種喐法咧 ，shift the demand curve 咧，就叫做 change in demand， 得唔得？見唔見到？嗱，兩種嘅線喐法咧係唔同嘅，係咪講過俾你聽㗎啦？係咪啊？咁你記得啦，又要我題唔使嘅。咁呢度咩啊？呢度兩點啊嘛，喐來喐去咯，係咪啊？啊，又喐上又喐落咁樣呢度。咁呢個係咩嚟㗎？唔咁樣咯，成條線移咯，係咪？見唔見到啊？咁樣喐咯，黑色線啊嘛。咁樣喐同咁樣喐啊嘛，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呢個咪叫做 change in 咩啊 demand， 冇搞錯啲名啊，寫漏一個字都冇噶啦，輸噶啦，即係佢代表搞錯概念㗎，咁嗰段嘢冇咗噶啦。嗱，我提咗好多次嘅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 有咩原因啊 ？Only the price of the goods 冇錯啦 ，change in demand 咧 many factors except 除了The price of goods 冇錯啦，嗱你要緊記呢啲咁嘅所謂叫做即係資訊，如果唔係咧，你搞錯咁就冇噶啦。聽到未？好啦，嗱佢都講緊未啊？好重要嘅 ，it's very important to distinguish 區別 movement along the demand curve shift a demand curve 係咪啊 ？OK， 成條線移動定係咩啊？定係上下移動？上下 move along the demand curve。好啦，當價錢變啦，佢俾多一次機會你啦，解多一次喎。當價錢變，其他因素保持不變，佢就會沿住 along the demand curve， 沿住 move along the demand curve 移動。相反，佢話結果 the price 由 P1 去 P2， 之前講咗㗎啦 ，quantity 咪增加 ，Q1 去 Q2 咯，見唔見到啊？好似呢啲啫嘛，價錢跌咪數量升，講咗㗎啦。如果係結果佢喐嘅時候咧，係 along A B 沿住嗰條 A B 線走，係嘛？大家會知道 A 走向 B 咁樣意思，清楚？咁咪調翻轉咧，如果係成條喐咧，嗱結果嗱呢度咧，成條 entire demand curve shift 咧就叫做 change in demand。係咪啊？見唔見到嘅字眼？呢個就叫做 change in 咩啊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咁有 increase 或者有 decrease 咯，明唔明啊？之前我所指嘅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 明唔明白？呢個就 change in 做咩啊 ？demand， 清楚未？當然有 increase in demand， 亦有 decrease in demand。increase咁點樣啊 ？shift to the right，decrease shift to the left， 係咪 demand curve shift to the left？ 清楚未？清楚啦嘛？嗱咁最後咧，佢就會俾一個咁嘅思維你嘅，係啲乜嘢咧？佢就話啦 ，any change in price 淨係價錢變嘅啫。咁呢種叫咩變啊？見到嗎 ？change in quantity demand， 見唔見到？咁即暗示 movement on the demand curve 乜都唔會喐噶啦。相反，如果係 change in non-price 嘅咧，咁呢個就叫做 change in demand。此時就係 shift of entire 成條 demand 線改變啦。咁呢個就好重要嘅理念咯，要記到喎，要背到佢，即係咁都會咁好嘅背啫，要硬記啦。但係你唔使記嘅，你咪記啦，你都知點明㗎啦。如果你唔明嘅睇件事㗎啦，應該明嘅，明白未？嗱咁跟住咧，佢就會有啲題目俾大家嘅，嗱好似呢一啲，佢就會問咧，究竟下列落嚟，你可唔可以用圖顯示有關下列嘅 demand curve of product A？So 佢問你喎，用圖展示每一個下列係嘛？下列嘅 product，OK？個 product A 佢嘅 demand curve，佢哋嘅咩 impact 受衝擊影響。明唔明白？受衝擊影響，咁呢個就係佢所指每個唔同 case 啦。嗱
你做完之後睇完呢篇呢個即係呢個咁嘅呢個課堂，你可唔可以同我做咗 A 至 F 啊？OK 嗱，咁你做咗 A 至 F 咧，我下堂就會同你去分析，明唔明白？我下堂幫你分析，好唔好啊？嗱，你可以做 A 至 F 嗱，你做兩樣嘢喎，今日有功課俾你做喎，任務。第一個任務咧，你同我睇睇呢個，將substantive嘅 good 你記得嗎？將呢度同我寫翻好似類似 complementary 嘅變化，呢個嘅影響點導致呢一個影響啊？寫段文字呢度寫咯喎，呢個嘅變化價錢升咗啦，點影響個 μT 㗎？嗱，呢啲資訊我俾晒你㗎啦，你自己寫翻個文章，即係一段嘢俾我睇下咯。因為人哋測驗考試收文章，即係收段段㗎嘛，唔係收嗰啲一點點㗎嘛，明白未？嗱，你幫我寫翻呢個喎。第二，你幫我做呢個啦 ，A 至 F， 睇一睇題目點樣做。嗱，考試係呢啲咁上下嘅，即係當然佢仲有啲唔同變化，但係基本嘅變化有啲嘢你要識下嘅，識啦嘛 ？OK， 掂唔掂？掂啦嘛。嗱，跟住咧下一個位咧就得意啦。咁我哋要知下討論下一啲重要嘅技術。OK， 嗱，跟住下一個咧，除咗呢一啲咁嘅位置之後咧，佢就會做一個咁嘅動作。呢個 assumption underlying the law of demand。OK， 嗱，佢要去嘗試去假定咩咧？或者係假設 law of demand有一啲保證嘅 underlying 係啲乜嘢咧嘅 HL only。咁係啲乜鬼嘢咧？咁樣啊，佢話咯，聽下呢個講咩先。佢話 the not diminishing marginal utility。OK， 呢個咧 diminishing 係減少啦，邊際嘅 utility。佢嘅定義係咩咧 ？Based on 一個 simple theory of consumer behaviour。我想見嘅一個消費者嘅行為，去解釋下點解佢哋好得意嘅價錢同個數量嘅需求咧，係會成相反方向嘅。佢想理解呢樣嘢，點解價錢貴要買少啲嘅？點解價錢高價錢貴買少啲嘅？價錢高又買少啲，價錢平你買多啲嘅喎，係嘛？呢個就係我哋 law demand 呢個理念嘅概念。消費者佢嘅需求定律嘅理念係咁噶啦，其他因素保持不變。咩叫 ceteris paribus 啊？我咪講過咩？例如你人工唔變，喜好唔變，或者對產品嘅一啲咩啊，係生活即係對產品嘅消費嘅模式唔變，習慣唔變，好多唔變，淨係變價錢，淨係產品價錢變，就有呢個系統啦。law demand 淨係講價錢變嘅咋，價錢貴買少啲，價錢平買多啲，就係呢個理念嘅啫。咁佢要解釋下點解作為消費者會係咁嘅理念嘅。咁於是佢嘗試用呢個字 diminishing marginal utility。原來嘅真實意義係咩？就話當你每增加一件產品，再買多一件產品，帶嚟你嘅咩咧 utility，that means 係咩意思？滿足感會降低。係咩？係啊。嗱，我舉例，呢個都好頸渴。我想問，第一罐可樂俾你啦，你認為你會願意用幾多錢買咧？你會答15蚊啊！我用翻你英國英鎊啊，而2蚊咁假設咯，好嘛？當啦2蚊英鎊。但係當你飲完呢罐可樂之後，再俾第二罐你咧，你唔會願意用2蚊英鎊買嘅，因為第一罐已經令到你部分唔少情況你滿足啦。第二罐10蚊啦，sorry 1蚊啦，否則我唔買啦，我都夠咯，我都差唔多咯，係咪啊？嗱，結果咧，第二罐俾你嘅 marginal utility， 你嘅滿足感咧開始 diminishing 下跌啦，對唔對啊？好簡單啫嘛。咁所以你會察覺你想攞第二罐嘅時候咧，你願意俾嘅價錢俾1蚊英鎊，係因為你嗰個 marginal utility 俾你呢件產品額外多呢一罐嘅咩啊，係滿足感咧降低。明唔明白？你會降低咗，清楚未？咁所以咧，如此類推，因此你會不斷去 consume 嘅時候，
數量產量，你不斷去增加你嘅quantity demand 需求嘅數量，你會願意俾嘅咩啊？費用開支越嚟越少，所以咧你見到嘛，你條線就會咁樣向下移咯喎。嗱，你原先初初俾呢個價錢，後嚟越嚟越短，越嚟越短，越嚟越短，越嚟越矮，越嚟越矮，價錢越嚟越少，對唔對？就係咁嘅意思啦，清楚未？好啦，咁今日就喺呢度停一停，咁下節咧我會再繼續，OK？